第一次做完療程之後啦，我覺得我個自信心係高咗已經，同埋我嘅周邊嘅朋友都有同我講翻喎，佢同我講翻，Idy 你好似而家個人係唔同咗，好似脫胎換骨咁，好似 upgrade 咗一個 level 咁，係好神奇啊！呢樣嘢係。大家好，今日咧好開心邀請到一位嘉賓同我一齊分享，歡迎我嘅會友 Idy。我哋嘅會咧就叫做 United Hong Kong Business Association (UHBA)，專為移英港人喺英國發展業務，大家互信守諾，共同成長，發揮香港人精神。如果你喺英國有業務，都歡迎你加入我哋 UHBA， 擴展人脈網絡，共同創造更輝煌嘅業績。Idy 係一位專業嘅物業代理，佢為客戶提供物業相關嘅最新資訊，包括租務同買賣法規，同埋點樣避免不必要嘅陷阱。如果大家想喺英國倫敦周邊地區，包括 Reading 置業或者租樓，甚至有物業想出租，Idy 都可以幫到你。我會將 Idy 嘅公司資料同聯絡方法放喺下面。歡迎大家同 Idy 傾下。咁我哋今日咧仲會傾一個話題，就係提升心靈能量。其實萬事萬物都係能量。當我哋提升心靈能量嘅時候咧，同頻共振就自然咧可以吸引又或者顯化一啲更理想嘅生活嘅。咁喺度歡迎 Idy 先，多謝你。Hello。咁其實早前咧 Idy 咧佢都體驗過2次光愛療癒，去提升心靈能量嘅。咁今日咧，我想請 Idy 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經驗。喺接受光愛療癒之前咧，Idy 你有冇感受到有啲乜嘢嘅困擾啊，或者煩惱之類咧？有啊，因為我之前其實開咗呢個 property business 啦，都有2-3年啦，接觸個客戶唔夠多咯，所以我成日都喺度諗，點樣可以做多啲 marketing 啊，點樣可以接到多啲人啊咁，呢樣就係我成日困擾嘅嘢。咁我就睇下有冇咩方法可以提升我嘅豐盛能量。我知道咧，你係好留意物業嘅法規啦，同埋走向嘅，所以我相信你有好多好專業嘅信息可以分享俾你嘅客戶。我哋有咁好嘅 value， 我哋點樣可以將佢話俾其他人聽呢？咁就好需要一啲嘅方法啦。仲有一點好緊要嘅咧，就係我哋要自己去調節我哋自己嘅心靈能量。當你嘅能量提升咗咧，你就好似一個會發光嘅燈塔，讓其他人會知道你喺度，去主動嚟揾你，獲得你嘅服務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咁係乜嘢令到你覺得你好想體驗一下光愛療癒，去協助你提升心靈能量嘅咧？其實我 join 咗 UHBA 都唔係好耐啦，咁每一個星期我都會聽下我哋嘅會友啲咩 service 啊，俾即係資訊俾啲會友啊。咁我又聽咗Amanda 講自己個 service 啦，認識咗自己去提升自己嘅能量，我覺得好特別喎，所以我就想試一次去睇下佢講嘅嘢係咪真係可以做到，會唔會有咩轉變？係啊，咁所以我就約咗Amanda 做第一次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啦，你體驗過啦。咁有冇邊一刻讓你印象深刻嘅咧？由佢個帶領啦，由自己要坐低喺度好 relax 咁坐低，跟住感受到自己嘅手手腳腳啊，好放鬆啊。我全程好安全得嚟，但係感覺到自己係做緊啲乜嘢嘅喎，好似行落去個草地度，我好似感覺到隻腳係踏實喺啲草地嗰度慢慢行。我最深刻嘅就係佢帶領我有一刻，我係喺一個草原度揾到金蛋喎。我覺得呢樣嘢係令我 surprise 啊！佢問我你喺個草原度望落地下，但係會唔會有揾到啲嘢呢？雖然我係好似催眠咁，但係我係感覺到我係望落去個草地度，係揾下，真係揾到一隻金蛋，我仲提咗出嚟，嗰隻係好似好重嘅金蛋，我好 surprise 啊！係，我記得你當其時形容話係實得嘅，係好實在嘅一樣嘢。其實成個過程咧係由你自己主導嘅，我只不過係問你一啲問題，而你就好投入到喺嗰個狀態，你做得非常之好。
其實個過程就好似你清醒咁發一場夢，而喺個夢裏邊咧，你係安全嘅，同埋你係可以揾到一啲啟示俾自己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好認同。我又想問下咧，就係體驗過2次療癒啦。譬如第一次，你有冇感覺到有啲咩嘅轉變？嗰個轉變係幾時開始發生嘅？快喎！我第一次做完之後，其實喺嚟緊嗰個星期已經係多咗好多人問我關於地產嘅項目啦，點樣買樓投資啊？佢想揾個租客啊，可唔可以我幫佢啊？咁突然之間就好多人問啦，係啊，我係完全唔知道點解，真係上咗一次嘅療癒之後，個轉變係發生得咁突然，同埋咁多咯，個轉變係啊，好 surprise 啊！哇，恭喜你啊！第一次做完療程之後啦，我覺得我個自信心係高咗已經，同埋我嘅周邊嘅朋友都有同我講翻喎，佢同我講翻，Idy 你好似而家個人係唔同咗，我有啲咩唔同咗？佢話又講唔出，但係真係好似脫胎換骨咁，唔知係講嘢方面啦，或者係行出嚟嗰方面啦，定係啲咩啊？係好似 upgrade 咗一個 level 咁，係好神奇啊！呢樣嘢係。我哋只需要自己同自己嘅內心傾偈，幫自己去提升自己，就好似你所講，提升一個檔次。呢個就係我哋調頻之後，你會見到，就係你要愛翻你自己，同自己傾偈，清理嗰啲負能量。其實冇第二條路，係得一條路嘅啫。當你係啦，當你一路一路向上，好似搭 lift 咁向上提升。升多幾層樓，你見到嘅世界都唔一樣。我希望你盡快去到你嘅頂樓，見到最漂亮、最光輝嘅嗰一個世界。OK？OK。咦，咁第二次又有啲乜嘢變化出現咗呢？我做完第二次嘅療癒之後啦，咁嗰陣時候就係我喺個草地度揾到個金蛋喎，但係真係唔知點解第二日我帶我仔出去玩嗰陣時候啦，我真係喺一個鋪頭度見到好多金蛋，呢樣嘢係完全你係想象唔到，嗰一刻我有幾開心啊！點解我諗到嘅嘢同埋真實見到嘢係相差一日，但係真實見到喎，嗰一刻我覺得哇，好似冥冥中係有啲嘢楞住連住咁咯。其實呢一個呢係個宇宙係好想回應你，你而家已經喺一個正道裏邊，幫自己清理咗嗰啲阻住你成功嘅嗰啲能量呢，你自然就會同你成功嗰條路呢係接軌啊！所以佢想俾一個 signal你，希望你願意相信你自己嘅帶領，你嘅心靈嘅指引，所以佢就會顯化一啲狀態俾你去預見。其實個原理咧好簡單，我哋其實每時每刻咧都好似喺一個頻率嘅裏邊，但係如果呢個頻率咧係唔夠高嘅話咧，我哋就好似冇辦法連結到我哋嘅豐盛、我哋嘅幸福。但係當我哋能夠清理咗阻住我哋、壓住我哋嘅嗰個能量啊，咁我哋先至可以提升。當我哋提升咗咧，你自然就會去同頻一啲更高頻嘅狀態。所以咧，如果我哋有一啲困擾，令到個心好攰啊，好諗唔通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都可以自己幫自己嘅，就係幫自己調頻。調升咗你嘅頻率，你自然去吸引或者顯化一啲更理想嘅狀態翻嚟。咁好恭喜你，好開心聽到你呢一個嘅轉化啦，又或者見證。咁你又覺得 Amanda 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，有啲乜嘢嘅協助可以俾到你咧？個協助，我覺得係一個我值得信任嘅人，我可以好 open 咁樣講晒我心裏邊唔想俾人知，其他人知道嘅嘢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佢真係可以解開我心結。係啊，點解我有啲乜嘢喺呢個生活裏邊係棘住，成日都做唔到嘅，佢就可以幫到我。點講係揭開咁。因為有好多時咧，我哋有好多嘅心裏邊嘅體驗經歷，我哋冇辦法開口話俾人聽，因為各種原因。但係我哋如果唔願意勇敢咁去面對佢，重新經歷一次，
你可能就係棘住咗喺嗰度。但係如果你能夠透過一次你信任嘅一個療程啦，你願意重新進入去潛意識，去揾翻嗰啲嘅經歷，親自去幫自己，你先至可以轉化佢，重新再出發。所以你嘅自信心，你嘅能量場完全唔再一樣，就係因為你願意去面對佢，你自己嘅選擇係幫咗你自己。OK？Very good。好，咁呢一次提升心靈能量嘅呢一個體驗啊，對你嘅人生有啲乜嘢嘅啟發呢？而家攞翻自己嘅自信心翻嚟咯，做啲嘢我都覺得我一定得嘅，同埋我可以做得比人哋更加好咯，比之前係心靈上面係提升咗好多。係啊。咁如果有一啲人呢，淨係經歷你當初嘅困擾或者煩惱，你會想同佢哋講咩呢？我會同佢講話，你真係要揾阿 Amanda 傾下偈啦。所以有時你或者好多嘢唔想同屋企人講啦，或者你身邊嘅朋友講啦，但係你會想同一個陌生嘅人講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從來唔知道你嘅 background，你可以好放心咁，佢又唔會泄露你任何嘅機密。係啊，所以你好放心可以同佢講，咁佢可以協助你去面對自己啦，同埋幫自己提升翻自己嘅能量。加上我哋係一個專業嘅催眠治療師啦，最重要嘅就係保護我哋個案嘅私隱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好突破啊！希望即係我哋今日呢個分享純粹係去講下呢個體驗點樣幫到人。好希望咧帶俾呢個世界有多啲嘅希望。我哋可能每一個人都有一啲嘅困擾，有好多嘅心事。如果冇辦法去面對自己，就冇辦法提升。咁所以如果你都係類似嘅情況，可以俾多自己一個機會或者一個方法去幫自己解開呢個心結，希望可以協助大家提升心靈嘅能量。好啦，咁最後一個問題啦，阿 Idy 體驗過呢一個提升心靈能量嘅過程啊，讓你最感恩嘅係啲咩呢？我最感恩嘅就係真係阿 Amanda 可以解開我嘅心結。係啊，因為之前我成日都覺得有啲咩係做得唔好咧，其實自己都唔知道自己係有啲咩係驚，有啲咩係阻住自己前進係咩咧？咁佢就幫我揾到。係啊，所以我好多謝佢，唔該晒你Amanda。係啊，因為我喺以往呢14年協助過無數嘅個案，佢哋好多嘅情況同 Idy 你一樣，即係嗰個問題唔係喺當下嘅，原來可能係喺小學嘅時候，有啲人喺2歲嘅時候，所以嗰個問題個症結一定要靠自己進入去潛意識喺裏邊，就會自然可以揾到嗰個症結嘅所在，然後先至可以去幫自己轉化。咁全個過程呢，我只係一個導遊嚟嘅啫，個案去自己去幫自己，療癒係協助你自己發現自己嘅力量。所以呢，你哋每一位都能夠幫自己去提升、顯化、吸引更好、更理想嘅生活嘅。咁喺度好多謝 Idy 嘅分享啦。講返轉頭，如果大家想輕鬆咁置業、租樓，咁啊快啲揾一個心靈能量夠高嘅物業代理去幫你，因為同頻共振，咁你就會好自然咁可以揾到你理想嘅物業安樂居，係嘛？咁祝大家身心健康、豐盛又幸福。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嚟到呢一度，希望下次咧可以分享更多更成功嘅喜悅，好嘛？多謝 Amanda，Thank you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。